係咪好得意呢？咁好多人都中意紅紋石啦，靈鰻礦。咁但係可能你買手鏈就中意買冰種，我就偏好多紋。嗱，呢一種靈鰻礦係比較難得嘅，因為佢全部見到年輪，所以佢有個名叫年輪紅紋。你見到啦，好明顯有個圈。咁呢啲叫八字添啦，八字紅紋。咁呢度有層肉，有層肥豬肉。咁其實佢呢個就面有打磨拋光，後邊冇嘅，所以佢就呈現咗原礦同拋光之間究竟有咩分別？咁佢拋光嘅原因一定係因為佢會個色會亮翻，唔關染色事啊！一拋光個色就一定會靚咗嘅，呢個係肯定嘅。咁如果佢打燈會係點樣呢？我都未打過，所以睇下先。嗱，你就見到佢透透地啦，哇！好啦，咁佢就顏色都係完全天然啦。我好中意佢呢啲咁嘅圈圈，好得意嘅。所以即係玩原礦就係呢個有趣咯，唔使太完美嘅，咁你先至會見到嗰個結構啊嘛。但呢個圈係咁，呢個圈係唔同嘅，成隻嗰隻冇尾熊啊，即係澳洲嗰種冇尾熊，樹熊啊，係啦，得意啊！咁如果佢加隻角就即係隻耳仔啊，隻角啦，係貓頭鷹咁樣啦。我之前有隻好似貓頭鷹嘅，但係冚崩咗邊耳仔，激死！好啦，呢件啦，呢件就係你數唔到有幾多個圈係嘛？有啲米奇老鼠 feel 添嘅。咁佢就偏粉紅啦，又係面打磨拋光啦。你見到啊？咁啊，啲孔洞完全天然嘅，因為佢圓咁生啊嘛。咁圓夾圓就未必會逼得埋一齊嘛，咁佢就會有啲罅啦。咁有啲就冇啦，有啲係有啦。我成日覺得如果佢切片呢，就可以做吊墜啦。咁個吊墜就會好有型。咁適合中意原礦嘅人啦，唔適合即係冰種紅紋嗰一派就唔適合啦，係嘛？咁亦都有啲人話：哎呀，密集恐懼症會好驚。咁呢啲驚唔驚就唔一定係發生喺原礦度嘅，啲芝麻你都可以驚啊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講翻認真嘅就係，你見到佢呢啲就係完全天生就係一個圓，即係樹木嘅年輪咁樣咯。斬開棵樹之後，你見到中間個年輪咯。咁亦都有叫標靶嘅，即係箭靶嗰個標靶嘅，係嘛，都似嘅。咁佢就係呢個就係阿根廷直送嘅，嗰陣時同阿根廷攞咗一堆咁樣。咁你亦都係啦，後邊側邊嗰啲就完全天然，你見到佢嗰個生長形態，面呢度就拋光打磨。所以紅紋唔一定係鮮紅色嘅，亦都真嘅，好多都係粉紅色都有嘅。所以有時候佢嗰個七輪色有時係歸類喺粉紅色嗰度嘅，咁睇下你攞到嗰件係粉紅定深紅咯。咁就無限聯想咯。啲窿窿裏面究竟有啲咩呢？你就整唔爛佢喎，係咯。咁呢度係其中2件啫，我真係儲得太多紅紋啦，但係又好少攞出嚟賣。點解好少攞出嚟賣呢？唔係話唔捨得嗰啲，而係好多客人唔明白年輪紅紋或者係天然紅紋嗰個價值。你捨得買冰種嗰個手鏈，但係你未必捨得買呢個咁多紋路嘅紅紋啊，即係靈鰻礦。有個矛盾喺度咯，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哋好可愛咯。我遲啲再分享其他形狀啦，始終都要揾佢哋嘅歸屬嘅。好啦，拜拜。